咁今晚咧，所有嘅PowerPoint 啊，同埋錄音咧都可以，你哋之後都可以攞到嘅。我會聽日會用電郵發俾大家嘅。好，歡迎大家嚟呢度，我用支援決策協助身心障礙人士處理財務事宜嘅講座啦。咁我哋而家開始啦。今日嘅主題咧，最主要兩個就係、有啲咩財務援助嘅計劃咧？同埋了解喺呢個用喺呢個財務計劃或者同一啲機構去互動嗰陣時咧，有咩文件或者一啲工具可以幫我哋去更有效去幫助我哋嘅身心障礙嘅朋友嘅。咁首先講咩叫支援決策咧？咁咧喺近年咧，即係全國都開始有呢個運動啦，就係話自己去決定自己嘅將來，就唔需要話一定係哦，你有身心障礙，你啊媽媽幫你決定啦，或者爸爸幫決定啦，或者你家姐咧，其實除咗自己決定，你都可以揾人支援你去做嗰個決定啦，或者你覺得啊冇信心去做呢個決定喎，咁有啲人就用監護權啦，有啲人就會話我去揾呢個資源決策啦。咁咧喺加州咧，州政府咧已經係有個法例喎，就係AB 1663嘅，就允許有身心障礙人士咧喺支援決策去選擇去用呢樣嘢去幫助自己成年之後做決定啦，同埋正式化呢個支援決策，話係有個法例去保障呢啲人咧，除咗喺監護權之外咧，佢哋都可以實施個支援決策嘅。個實際點運用咧，就係身心障礙者佢保留佢嘅決策權，選擇可以揾人幫佢啦，或者係自己做最終嘅決定嘅。咁我哋機構咧已經喺過去嗰一年咧，都已經推出咗一系列，我諗至少6個至8個嘅不同嘅支援決策嘅。咁今日咧就講財務，之前我哋就會講有關教育啊，或者醫療方面咧點樣去支援身心障礙者咧去做決策嘅。咁所以財務只係其中一個。如果你想睇翻之前咧，我會喺明日嗰個電郵裏邊咧，都將嗰啲資料咧，啲連結咧可以擺埋喺度，你可以睇翻我哋之前嗰啲資料嘅。咁呢個係全國嘅運動嚟嘅，不過咧但係就喺federal 咧全國性咧，暫時咧喺聯邦政府暫時未有法律嘅，淨係加州咧，我哋而家有呢個法例咧 AB 1663啦，咁係由Disability Rights California 啦、DRC 同埋 ARC 去推動嘅，咁即係再重新提一提咧，如果你嘅小朋友或者你照顧人咧係滿咗18歲咧，佢哋已經到呢個叫做法定年齡啦，佢哋可以有權去做自己嘅選擇嘅。如果你冇申請監護權的話，佢哋就會有自己我去簽合約啊，我想結婚啊，我想什麼什麼都係佢哋嘅權利嚟嘅。咁 OK。其實係咪一個咁特別嘅一樣嘢咧？有時我哋諗下，我哋平時都需要人哋幫我哋做啲決定喎。譬如好似我妹妹最近買咗架車啦，咁佢都會問：買咩車好啊？用咩驗收公司啊？買邊輛車好啲啊？邊個地方買平啲啊？咁樣咁我哋有時做好多決定都會揾人去幫手嘅。誒，尤其是財務嘅問題啦，咁有啲人咧就會話：我唔問人，我自己做決定。有啲人就話：我唔理啦，你幫我搞掂，我俾一筆錢你幫我搞掂。有啲人就話：唔係喎，你俾啲意見我啦，我哋一齊做決定啦。所以有好多種方法去做決定嘅。咁支援決策係其中一種啦，就係揾人幫我去一齊去做決定。就係我唔明咁樣喎，你俾多啲支援我，點樣支援咧？我就慢慢講啦。
第一啦，關於財務啦，佢可以幫佢出席或者參與啦。譬如佢需要去開個戶口的話，我可以去陪佢一齊去開戶口啦。當佢有啲問題唔明，我幫佢用佢明白嘅方式，慢慢即係拆件咁樣解釋俾佢聽。哦，你有三種戶口喎，嗱，你可以有一個淨係儲錢嘅，一個支票戶口，一個乜乜戶口。咁當你去同人哋嘅交涉嗰陣時，銀行職員可能未必咁了解你呢位身心障礙者啦，咁你可以用佢明白嘅方法拆件去幫佢解釋。嗱，其實有三種嚟俾佢睇啦，用圖像去介紹俾佢啊，或者陪佢。就第一就係出席陪佢參與先，第二咧就係幫佢去監察財務一啲問題喎，譬如佢哋有銀行月結單啊，有冇幫佢去整理好佢啊？幾時出現一次啊？哇！你收入同埋支出有冇去計算？呢個係適唔適合去買咁多？今個月買咗個份量或者個數量個金額係咪超越咗你平時嘅金額咧？係幫佢監察下，收入同埋支出對唔對稱啊？你需唔需要去睇下？可能你個 credit card 俾唔到錢喎，你再買呢樣嘢嘅話，一啲監察嘅一啲幫忙啦，或者第三樣係提醒佢啦，你記得要幾時交錢喎？你個電費啊，公車嘅費用啊，幾時交錢啊？咁一啲咁嘅提醒都係一種支援佢可以自己做決定嘅一個方法嚟嘅。咁第四樣嘢就係對同佢哋溝通啦。當收到呢啲關於財務嘅問題咧，有啲文件咧，佢點同佢去解釋咧？可能係上網啊，或者睇 video 啊，去解釋呢樣嘢對你嘅影響係有幾大啊？你喺嗰方面有冇準備好係做去用呢個金額去做呢樣嘢？問一啲問題啦，幫佢同埋有咩好處啊？有咩唔好處喎？嗱，如果你買咗呢樣嘢咧，可能你下個月咧，你未必有錢去同朋友去呢個地方玩喎。咁同佢做一啲合理同埋有啲pros and cons 啊，有咩好處，有咩缺點、優點、缺點嘅一個比較啦。咁幫佢去明白點樣去做一個決定係比較合理嘅咧，同埋記錄佢哋用咗幾多錢，要唔要記低啊？佢哋嘅月結單喺邊度？點樣去做一個儲存啦？用一個櫃桶或者一個 file 去做儲存，或者而家全部用電腦啊，用一個電子儲存係點樣做咧？都係一個需要幫忙嘅一啲範疇嚟嘅。咁下一個就講過，有咩係一啲幫助身心障礙人士一啲財務項目咧，係聯邦政府或者州政府有提供嘅咧？咁第一就係大家聽過嘅 CalFresh 咧，就係聯邦符合咗聯邦收入資格嘅咧，低收入者咧都可以去有呢就有呢個金額咧去買啲健康嘅食物嘅 CalFresh。咁喺自從2019年開始咧，如果你有 SSI 或者 SSP 咧，都可以有資格去作為 CalFresh 一個去攞呢個服務嘅。咁但係咧就唔會影響你 SSI 同埋 SSP 嗰個福利嘅。咁應該會講咩叫 SSI 同埋 SSP 啦。咁但係目前咧，由於聯邦政府嘅問題咧，嗰個對於個CalFresh 咧，佢由 SNAP 啊 SNAP 去資助嘅。咁好而家都聽到話聯邦政府要停咗唔發放一啲資金啊，一啲撥款出嚟喎。咁有啲項目都停咗啦。咁今個月咧11月1號開始咧，咁 CalFresh 咧都係
話部分停止嘅，但係咧舊金山呢個縣咧San Francisco County 咧，佢就承諾佢提供即係繼續去供應嘅。咁但係唔同縣咧有唔同嘅做法嘅。如果你有問題咧，你可以打電話嚟我哋個機構去查詢嘅。咁有啲即係指示就話 CalFresh 嗰種卡係用唔到噶。咁如果你哋有咁需要啊，想知道多啲咧，你都可以打電話俾我哋。如果你係我哋嘅會員咧，都可以嚟我哋嘅機構度攞一份一袋嘅一啲食物嘅，每個月一次。咁另外想講咧就係社會保障局嘅，佢提供啲咩支援俾我哋啲身心障礙者咧？頭先提過啦嘅 SSI 啦，呢個叫做補充保障收入 （Supplemental Security Income）。咁咧，佢係支付俾邊個？如果大家唔認識咧，就係俾如果你有疾病啊，或者有身心障礙而唔可以工作，或者導致死亡嘅人咧，佢都會發放呢個 SSI 嘅。咁你唔可以工作咧，就唔係話我2日做唔到嘢，屈親隻腳咧，我做唔到，唔係嗰種嘅，係至少話維持1年嘅。譬如我有種疾病啦，令到我翻唔到工嘅，至少1年以上嘅，你就可以去申請攞呢個 SSI 嘅。咁呢個攞 SSI 唔需要呢個身心障礙人士有任何工作經驗嘅。如果你有年滿65歲或者你有身心障礙，咁就可以提供資金啦，可以你可以去買食物啦、住屋啊、衣服啊嗰啲基本生活嘅費用，佢都會提供嘅。咁但係咧，當然係個收入同埋你嘅資源係有個資格限額嘅。咁如果你想繼續獲得福利咧，咁你要保持喺個資格限額，即係譬如你今年冇，但下年多咗收入嘅，你都可能冇咗呢個資格落 SSI 嘅。咁每個州咧係唔同嘅。誒咁咧18歲以下嘅兒童咧，佢嘅 SSI 係點樣提供咧？咁就係咧，如果呢啲兒童係某種疾病或者有多種疾病組合咧，即係符合咗SSA 對身心障礙嘅定義咧，SSA 就係佢個社會保障局咧，佢哋會有對身心障礙個定義嘅。如果你符合咗咧，佢就會向你嘅監護人，譬如父母啦，係通常監護人咧，就每月支付呢個費用俾佢嘅。咁譬如我小朋友咧有自閉特色啊，佢如果符合，我未申請到嚇，我準備申請啊。咁如果佢符合咧，佢都可以如果18歲以下啦，咁佢係可以將個作為父母可以去攞呢個 SSI 咧去當係一個補助，咁可以有呢個金額可以幫助我哋買啲食物啊，或者買啲其他需要嘅物件嘅。咁咧喺佢開始領取咗 SSI 之後咧，佢係呢個 SSA 個保障局咧可以嚟審查究竟而家你個醫療狀況係點樣樣啊？係咪仍然符合我哋嘅標準啊？咁當佢到18歲嗰時咧，咁係用呢個保障局係用唔同嘅醫療同埋規則咧去決定究竟你仲可唔可以得到 SSI 嘅服務，所以咧就要再重新去評估佢嘅。咁一個表俾大家容易啲睇啦。咁喺18歲之前同埋18歲之後，究竟有咩唔同咧？哦，主要嘅變化就係咧，有4樣嘅，即係第一咧，邊個啲錢係算數嘅？咁第18歲之前咧，就係父母加子女共同嘅收入係符合嘅，咁就係咁樣計嘅。但係18歲之後咧，就係講呢個成年人咧，呢個年輕成年人咧，淨係講佢嘅收入，就唔使再講父母嘅收入噶啦。咁可能18歲之前，父母可能有多個金額嘅話，5000蚊收入嘅，可能符合唔到嘅。但係18歲之後咧，淨係計個年輕人嘅喎，咁佢冇收入嘅，咁佢可以攞到 SSI 啦。咁即係有啲咁嘅唔同嘅。咁到身心障礙定義咧，頭先都講過啦。如果係18歲之前咧係嚴重同埋有機能障礙嘅，
咁但係18歲之後咧，個定義就變咗，佢唔可以從事實質性有補償嘅工作。佢可能唔係一種嚴重嘅機能障礙，即係佢係揾唔到工作，做唔到嘢嘅，係因為佢個身體嘅障礙。咁醫療審查都係唔同啦，有兒童標準同埋18歲之後要重新認定佢嗰個醫療標審查嘅。咁18歲之前咧，佢如果佢又有 Medicare，通常都會有 SSI 啦。如果佢 SSI 對18歲之後，佢 SSI 繼續有嘅話，佢 Medicare 通常都會有，即係嗰個醫療計劃。咁所以點解呢個支援決策咁重要咧？年滿18歲係一個好重大嘅改變嘅，不單單係話我有冇 SSI 呢個問題啦，就係18歲年輕人就係自己嘅法定決策者啦，即係成年啦。咁即使佢哋仲需要幫助咧，佢都係一個成年人嚟噶。咁家庭咧可以用 SSI 審查嘅機會咧，同呢個年輕人去傾呢個輔助決策啦。佢可以揾一啲佢信任嘅人啦，去幫佢哋決策。譬如誒我仔咁啦，咁佢可能信任我同埋我先生啦，咁或者對財務嘅決策，佢可能想揾我家姐喎，佢係做認識財務多啲喎，咁所以揾不同嘅人咧去做，唔使話下下都話阿媽阿媽阿爸阿爸。咁我可能對佢個教育啊，你想唔想繼續讀書啊？你想可唔可以適唔適合揸車啊？或者到呢啲不同種類，其實可能同媽媽傾咧，但係佢可以揾佢認識佢嘅人，佢信任嘅人咧，去幫佢做唔同嘅決策嘅。譬如福利啦，頭先講嘅，或一啲醫療保健啊，咁都係一啲需要決策嘅一啲範疇。咁另外一個咧就叫做社會保障身心障礙收入嘅 Social Security Disability Insurance 咧。咁咧佢呢個就係對嗰啲因為一年內多過一年咧，導致唔可以工作啦，或者死亡嘅疾病咧，係支付一啲福利嘅。咁呢個金額咧係取決於你個工作時間，你做咗幾多年啊，同埋你個收入同埋你個年齡嘅。某啲情況下咧，如果你家庭成員增加咗咧，你個福利都可以增加。咁點樣？呢個 SSDI 嘅成年人有少少複雜嘅，呢個我都喺度睇咗好耐嚇。呢個如果對22歲之前咧有身心障礙成年人咧，去支付呢個福利 SSDI，咁嗰個條件係咩咧？佢係父母其中一方面咧係符合以下嘅條件嘅，係曾經正在領取社會安全退休金啦，或者係領取緊 SSI 嘅身心障礙嘅福利嘅。咁另外咧，佢或者父母已經去世，或者賺夠足夠嘅錢咧，去獲得呢個 SSI 嘅，咁都係可以符合呢個條件嘅。咁個金額取決於父母工作時間同埋收入啦。咁呢個身心障礙成年嘅已經佢個孩子啦嚇，個福利咧期間咧係限住佢有身心障礙嘅時間咧，即係如果佢冇咗呢個障礙咧，佢係冇咗呢個福利嘅。咁佢結婚咧都會影響佢攞到呢個福利。咁呢個我都會將啲資料係放入去聽日嘅 email 俾大家。咁另外咧就話，我如果攞到呢個身心障礙嘅一啲福利，係咪唔可以工作啊？佢哋其實唔係嘅，喺佢哋都想鼓勵啲人咧，就係多啲工作嘅。咁如果你係年齡喺18到60歲之間啦，你攞緊呢個 SSDI 或者 SSI 咧，都可以參加呢個叫做工作門票計劃啊，叫做 Ticket to Work 啦。咁佢就可以有啲計劃，你可以參加咗之後咧，你就算做工作做呢類型嘅工作咧，都可以
繼續得到呢個 SSI 或者 SSDI 嘅，就唔會話減少嘅。咁有啲呢啲工作計劃咧係適合 SSI，有啲係適合 SSDI，有啲兩樣都適合嘅。咁你如果想知道呢方面嘅資料咧，我哋可以透過呢個復健部啦，就 Department of Rehabilitation 咧，去得到呢個呢個資格嘅。咁個詳細情況可以睇下底嗰個連結啦。另外就講房屋嘅選擇喎。咁affordable housing rental options 咧，咁呢個住房援助計劃咧，專係為啲低收入家庭、老年人啊，或者身心障礙嘅人咧，係提供一啲一個住房啦，係舒適嘅、安全啊同埋衞生嘅。咁有唔同程度嘅支援嘅，有啲係財務支援啦，有啲係幫你將個公寓翻新佢啊，或者到時你需要一啲咩嘅喺你嘅屋裏邊需要啲咩現場嘅支援啊，啲系統咧佢哋都有依類型嘅支援嘅。咁通常見嘅住房計劃咧，就有啲係低於市場價格咧，就話哦，你係呢個收入裏邊咧，唔高於收入咧，你就可以去買或者租呢啲公寓啦。咁租金咧係一個固定嘅價格嚟嘅，就唔會話你成日會轉變嘅，係固定價格。另外咧就有一個叫做房屋選擇券啊，就 Housing Choice Vouchers，咁我哋俗稱叫 Section 8啦。如果你得到呢個voucher 嘅話，呢個選擇券嘅話咧，可以每個月咧淨係需要俾30到40% 嘅租金嘅，其餘咧就由呢個住房管理局負責嘅。咁但係你呢個呢啲選擇咧都係有一個等候名單嘅。咁有啲叫做另外仲有一個係叫做代金券啦，喺公寓社區係預訂一啲公寓咧，佢租戶咧淨係又係俾佢個收入嘅30至40%嘅。就譬如你揾1000蚊，咁你就係俾300到400蚊，就唔會係個食租金咁。咁但係因為咧大家都覺得幾好喎呢樣嘢，咁通常咧都有一個等候名單嘅。咁有啲係即係文書，有啲等7年啊。咁通常要5至10年之間，所以咧就最好早啲去去申請啦。咁呢啲申請成個手續咧都幾繁複下嘅，所以咧都係需要呢個支援佢哋去填表啊，去邊度申請啊。咁都係呢個 SDM 支援決策嘅其中一個範疇嚟嘅。咁到身心障礙者嘅財務管理咯。咁譬如啦，頭先講講去銀行開戶口咁一齊開戶口，究竟要佢個人戶口啊，要話聯名戶口啊，兩個都係開支票啊，兩個都收到個月結單啦。點樣去幫佢做一啲決策？去花錢嘅決策啦，同埋監督一啲資金嘅收入支出係可以平衡到啦。咁但係咧，通常咧都有一啲弊端嘅，即係話如果你一講到錢銀咧，會唔會有啲利益衝突啊？我叫我個房東幫我去做決策，會唔會佢會即係有啲利益衝突咧？咁所以都有一啲需要一啲考慮嘅。咁呢個如果需要揾一個人幫你做決策咧，應該係一個可信嘅人啦。咁希望你幫你去做決策嗰陣時，等你唔好話去預防到一啲超支啊，或者去簽到啲合約令到你有啲法律上嘅責任啊，咁嗰啲就可以避免到。另外咧就係我叫 Calable 嘅一個賬戶咧，係幫助咧身心障礙人士咧係儲蓄嘅。咁
有啲人就話：哦，我唔可以儲蓄多過幾多錢，因為咧，誒、我會冇咗我福利嘅。但 Calable 咧就係專係俾身心障人士可以儲多過個限額啊，即係你攞福利嘅限額。咁佢最高限額咧就係10萬美元嘅。咁佢哋個好處就係佢唔係可以隨時用嘅，佢係誒誒有一種即係有一啲限制嘅。咁呢啲身心障人士咧，可以佢自己入錢落去啦，佢屋企人入錢啦，或者佢朋友話：你嘅生日禮物啊，我俾啊，我收到50蚊喎，或者100蚊喎啊，我阿爺阿嫲今年俾咗1000蚊我將呢啲錢咧就儲埋咧，就可以擺個 Calable 嘅戶口啦。咁咧以前咧就係即係目前都係嘅，你係要26歲之前你要開呢個戶口嘅。但到明年2026年1月1號開始咧，你可以46歲之前都可以開呢個戶口。呢個係有稅收優惠嘅賬戶嚟嘅，咁又可以你可以愛嚟做投資啊，嘅選擇嘅好多選擇嘅，咁係最主要俾你儲錢，又唔會影響到你冇咗一啲公共福利。咁另外我哋都會接觸到人哋話我自己都有呢個咁嘅考慮啦。如果我我當時一定早走過我仔嘅，即係我走咗之後，我仔會邊個去財務方面邊個去幫助佢啊？咁我要唔要申請一個誒特殊需求嘅信託基金咧？就 Special Needs Trust 咧，簡稱嘅 SNT 咧，有咩好處咧？佢允許呢個身心障礙者咧，喺同樣保留到佢公共福利資格。頭先講過有啲公共福利，如果你超過某個限額咧，你係攞唔到，你係失去咗佢嘅福利。但係如果你有呢個咁嘅信託咧，你仍然可以得到呢個福利嘅。咁但係去設立呢個信託咧係幾複雜嘅，通常都係話大家都係請律師去做嘅。咁個文書律師費都要。可能要5000蚊以上去做一個咁嘅信託嘅。哇，咁差嘅。咁咧，咁呢個受託人咧，譬如我委託我留咗嚿錢俾我個仔，譬如10萬蚊咁我委託一個人去受託人咧，去幫我去管理佢同埋分配佢要幾時誒誒誒負責俾錢我個仔去用啊。咁我有啲資產啊或者咩咁，佢個目的咧都係希望佢可以有一個信賴嘅人，將我呢嚿錢或者呢個資產咧係幫助我個仔咧係佢可以慢慢咁運用，好好咁運用啦，係即係真係為咗佢嘅利益去做嘅呢樣嘢。咁呢個受託人好重要啦。咁做呢樣嘢你都唔需要去即係做監護權啊，去成立呢個信託嘅，就係需要一啲手續啊，係要律師幫你去成個項目可能係需要一個幾個月嘅一個過程啦，叫律師去幫你去做去將嗰啲文件啊去正式化佢咯。咁呢啲任何關於 SNT 咧個資產同埋啲資金啊啲記錄咧係要保存嘅，咁就可以係轉化為好多種財政支援嘅計劃，可以去投資啊。咁再繼續講呢個點解我哋使用呢個SDM 啊支援決策對呢個財務好重要啦。咁如果你提前
如果呢個決策者即係呢個身心障礙人士咧，同埋呢個支援者咧，係做咗一啲提前規劃咧，係可以避免咗好多利益衝突嘅。咁我哋有啲特定嘅文件咧，或者啲工具咧，可以介紹俾大家咧，令到可以一早計劃住幾時需要用呢個支援決策咧。咁另外咧，支援決策咧，都去指出咧，呢個決策者即係個身心障礙人士咧，可能希望指定喺我揾唔到我指定完之後咧，有啲特殊情況咧，佢要揾其他人去幫我做決定，譬如一啲緊急情況，我個本來揾我家姐幫我去做呢個財務決策，但佢出咗去出差喎，去咗第二度喎，我而家緊急有啲嘢喎，我可能會揾我嘅姐夫去幫我做，因為佢都對財務有好多認識嘅。咁所以有時咧，誒一早講定話，我今次如果有啲突發事咧，我可以揾邊個做，有啲提前去諗一諗啊，有啲咩係突發嘅嘢，我哋可以去提前去安排咗去。咁有其他工具同埋啲咩配套文件咧？例如咧，支援者咧，有時需要咧佢個財務資訊，譬如我話我幫我仔做財務決定，咁我第一我要知道你有幾多錢先啦，你銀行係啲咩？你有啲咩財務嘅資訊？譬如你要你個收入幾多啊？你支出係幾多啊？咁你俾晒啲資料我先可以幫助你做一啲決定啦。另外咧，可能需要簽一啲特定嘅文件喎。啊話我個仔授權我去攞一份去簽署去攞錢啊，或者去睇佢啲資料啊。有時可能要寫一啲授權書咁嘅，咁先可以去做一啲幫佢做一啲決策嘅。有時要簽署一啲特定嘅文件啦。咁咧，頭先都講過啦。如果咧，相比起其他嘅SCM 嘅決策咧，譬如關於學業啊，關於佢交友啊，或者咩嘅支援決策咧，呢個對財務決策最大可能出現嘅問題咧，就係有利益衝突啦。會唔會你個你個幫你做決策嘅人，佢自己會收受喺從中咧係得到一啲利益咧？咁呢樣嘢就係大家要去考慮下啦。喺咩情況下我哋會會避免呢個事情發生咧？譬如頭先講過啦，如果佢個 landlord 啦，嗰個收租嘅人又係佢個決策，咁佢會唔會幫佢決策嘅人會唔會佢從中得到利益咧？咁另外咧，我哋去支援佢嘅人咧，都應該採取一啲積極措施啦，防止一啲潛在嘅利益衝突啦。呢啲關於同我有關嘅一啲財務決定咧，同呢個支援者、決策者之間係有利益衝突咧，不如我揾個第二個人去做啦，咁啊避免咗一啲利益衝突。咁授權代表啦，咁授權代表係身心障礙嘅人咧，係去選擇佢哋代表行事嘅人，例如頭先講過啦，佢哋做唔同嘅嘢，可以揾唔同嘅人去幫助佢嘅。咁譬如身心障礙者又可以選擇佢哋邊個人去同呢個社會安全局去保障局去溝通啦。佢哋去申請 SSI 或者 SSCI 嗰陣時，揾邊個人去做咧？咁佢要授權啊。咁咧 SSA 咧就係嗰個 Social Security Administration 咧，佢哋咧就有特定表格嘅，你唔可以話我簽個名，我授權邊個人去幫我做決定。但係咧 SSA 呢個機構咧，佢哋就有佢自己特定嘅一個表格嘅。另外咧，佢又有代表收款人喎，即係譬如我申請咗之後，我有
每個月有啲收入啦，咁咧誒有啲情況下咧，譬如人哋有健康嘅情況下咧，或者我用啱啱聽到個例子就係佢誒有個佢個仔咧係有吸毒嘅，咁佢嗰個期間咧，佢係去戒毒喎，佢唔可以去收呢個款項喎，咁佢就會簽署一份嘢話，我喺由幾月幾號開始，我係揾另外一個人授權去幫我去接收呢一份SSI 嘅，咁佢就係一個叫做代表收款人啦，representative payee 啦，咁呢個係要即係去做一個手續去，我指定某個人去幫我收錢嘅，咁佢呢啲錢呢啲SSI 或者 SSDI 咧，可以直接去支付俾呢個收款人嘅。咁咧，另外呢個SSA 咧，佢哋要求咧，身心障礙人士咧去設立單獨嘅戶口。咁咧，咁所以咧，一個收款人必須咧要提供佢個使用情況，使用情況嘅資訊喎，即係你啲錢點樣用啊咁咯，你要提供呢方面嘅資訊。咁咧，呢個代表收款人咧都要負責去支付呢個人嘅帳單啊，佢要需要儲錢啊，咁佢呢個佢收到款項咧都要幫佢去支付佢所需要嘅任何支出，佢都要負責幫佢做。咁咧，另外我哋可以用一種咧叫做持久財務授權書啦 （Durable Power of Attorney）。咁呢份文件咧有咩用咧？就係當呢個身心障礙人士咧，佢自己做唔到財務決策嗰時咧，佢就指定，譬如啱啱嗰時要入醫院，我做唔到呢個決定，佢指定某些人咧就我揾下我媽媽去幫我去做呢個決定啦。咁呢個人咧就叫做代理人啊 agent，咁咧可以幫佢做唔同嘅類型嘅決策咧，佢都可以幫佢做。咁啊，你可以要寫一份呢個授權書出嚟啦。咁有啲係已經即係有啲人編排好晒嘅授權書可以用嗰啲咧，就唔需要自己去慢慢去諗下點樣寫。咁咧，如果你簽咗名之後咧，佢就有效噶啦，佢可以幫你處理任何嘅授權書，授權去做任何嘅財務決定嘅。咁呢個係一份文件咧，就避免咗有人話你幫佢做決定啊，究竟你有冇實質嘅權利啊？咁你呢份文件簽咗咧，就可以正式咁幫佢去做一個財務決定。另外有啲叫做配套文件嘅，咁可以簽啲一啲文件，話即係授權佢喺唔同嘅範疇做唔同嘅嘢啦。咁雖然喺我哋嘅法例之中咧，佢唔係一定要需要嘅，即係嗰個頭先講嗰個 AB 1663啦，佢唔係一定需要。但係咧，如果你寫咗嘅話咧，會避免咗好多人對你嘅質疑啦。咁佢財務支援系統咧，可能需要啲簽署特定嘅文件咧，先可能攞到呢個身心障礙人士嘅資訊嘅。咁所以咧，你簽咗話我授權俾呢位人，佢可以去去幫我去做呢份投資，或者去幫我去攞錢，或者幫我去收錢。咁呢個就即係你簽咗文件咧，就可以有呢個咁嘅效用嘅，或者你可以簽署一份叫支援決策協議啦，確定佢了解佢哋自己嘅角色啦，我乜乜名授權呢位人士去做某些嘢，咁呢個叫支援決策協定啦，又可以一個正式化咗你呢個授權啦。咁另外話你可以用啲備用計劃嘅。如果呢個人做唔到嗰時，我可以揾邊個可以幫我做咧？去揾第二個人幫我做一啲係叫 backup 啦，一啲備用計劃。所以無論一個人咧，佢選擇我自己做決定，或者係我需要你幫我做決定，
者係我哋一齊做決定，咁都係即係完全由自己決定嘅。咁身心障礙人士咧可以選擇自己嘅唔同嘅對象啦，同埋佢支援邊種類型喎。邊種財務咧？有啲係係關於投資嘅呢類型嘅，或者有啲儲錢嘅，或者我想買嘢嘅，咁唔同類型你可以揾唔同去幫你去做一啲決定嘅。頭先都提到啦，都希望避免一啲利益衝突啦。咁你做一啲簽咗一啲文件咧，係會減少好多疑問嘅。咁我個成個session 咧都講完㗎啦。咁咧，我就想睇下大家有冇問題啦。咁另外咧，我有一個睇翻呢樣嘅咁另外咧，我哋有一份一個問卷咧，就係睇完之後個問卷，睇下你哋睇完之後有冇唔同嘅對呢方面有多咗了解咧。咁你又可以幫我填呢份問卷啦。咁喺填問卷嗰陣時咧，我可以介紹一啲新嘅一啲活動俾大家。我攞埋個問卷先，係啦，大家見唔見到份問卷啊？咁呢個有7條問題嘅，咁你可以幫我填下。我唔參加完呢個工作咧，你對呢個支援決策 SDM 嘅認識有冇改變啊？咁另外咧，我就想同大家講下咧，如果你哋有年齡咧喺13歲至26歲之間嘅身心障礙嘅青少年咧，你哋可以參加我哋下個禮拜星期六嘅喺呢個誒誒舊金山嘅城市學院咧，海洋校區咧，喺嗰個邊度附近咧，我陣間揾個地址俾你。咁咧係我哋就會有一個大型嘅一個叫做身心障礙過渡博覽會啦。不如你擔心，我仔畢業點解讀緊 high school 喎，讀緊高中喎，咁佢就嚟畢業啦。畢業後做啲咩嘢咧？或者佢想唔想繼續讀書啊？有啲咩選擇啊？佢有多動症嘅喎，或者佢行動唔係好方便嘅喎，有唔同嘅身心障礙喎。咁佢個選擇可以係乜嘢咧？咁有啲係話我想搬出嚟自己住啊，有啲或者我想去學一啲手藝啊，有啲究竟有啲咩服務提供者可以去幫我做呢樣嘢咧？咁咧，你就歡迎大家咧就嚟到我哋嗰個博覽會啦。我哋除咗有講座之外咧，仲有個有啲服務提供者，有大概20至30個服務提供者咧，就會做咗喺展覽廳裏邊咧，可以幫大家解決問題，同埋你去睇下有啲咩選擇嘅。咁歡迎大家嚟參加啦。咁你可以用呢個 QR code 去登記，或者去我哋嘅中心嘅網站度都可以睇到更詳細嘅介紹。有啲咩活動可以令你知道點樣去再繼續走，你完成高中之後有啲咩選擇啊？咁大家有冇問題咧？而家可以去傾傾嘅。係，我想問下你，咁你講咗關於呢啲 SMD 嘅資訊，即係好似我想開 Coable 嘅 account，係你想開呢個 account？誒，喂喂，唔好意思，我聽唔到你講嘢添。Hello，Jojo，佢頭先個問嘅就係點樣開而家聽到未？ account 啊？點樣開 Calable account？係你都想開啊？如果你想知道點開咧，因為啲都需要一啲步驟嘅，你可以即係我會將我個機構嗰個電話咧，你打電話嚟留言咧，我哋就會有人去回覆你，去幫你去開個 Calable account 嘅。
係啊，咁你仲有冇啲資訊係關於trust 嗰方面嗰啲資訊咯？即係呢兩樣係比較關心嘅咯。如果你想申請呢個trust 咧，就即係要去揾呢個去揾律師去幫忙。我哋可以提供一個即係我提供一個去不同嘅一個 list 話有啲咩律師可以做呢樣嘢，但係我哋就唔會話去介紹依個律嗯師或者哼嗯哼嗰個律師好咧。呢個我哋係唔可以去做呢樣嘢嘅，我哋嘅機構。，OK OK。咁我自己都係揾朋友同我講，揾有呢紮律師，咁你自己去揾下邊個適合你咁樣。即係好似佢哋會唔會因為講真嗰句，對於我哋嚟講，就比較即係好多想問題，但係又唔知應該問啲乜嘢問題，佢哋會唔會提供唔同嘅意見俾我哋，應該點樣做最好咧？講真，係咯。問好多問題㗎，你申請呢個SNT 好 OK，yeah 多 yeah 問題 OK，㗎，即哦 係 good 佢會 good，佢會問你你有幾多資產啊？你想啲嘢點啊？如果你嗯哼嗯你哼，想揾邊個去幫你去做呢個受託人啊？如果呢個受託人唔嗯，做唔到嗰時，揾邊個？揾一紮人去我家去姐，跟住我妹，跟住我邊個咁受託人係揀啦，同埋講你啲你有嗯啲資金啊，咩戶口啊，要點樣做啊咁。，OK OK OK，好似你你講講係15號嗰個 resource fair 嗰度會唔會有呢啲資訊咧有啊，到接？OK 都會有 good，呢類型資訊。我 yeah 我 good good，我可以將嗰個 link 咧，聽日去俾埋你哋啊，同埋而家好已經出晒嗰個嗰個時間表啦，幾點幾點咁你哋可以有廣東話嘅翻譯嘅。咁，OK 講 OK，翻頭先嗰個 SNT 啦，嗰個 Special Needs Trust 咧，誒、嗯哼。我就冇認識到識講廣東話嗰啲係，我都曾經上律師嘅。過有一個講座，咁就係英文嘅。主嗯，要問題就係話，英文有 translate，問題就係話 translate 嘅，即係嘅同步比較差，所以變咗我哋可以得到嘅資訊好少咯。哦，咁樣，OK。嗯，咁我試下揾啲呢方面嘅資料，睇下有冇關於廣東話嘅 CalAble 或者 SNT 一啲介紹嘅嘢我可以揾俾你。老師啊，我想有個問題咧，我哋上咗嗰堂課咧，有冇個鐘數喺我哋嘅放喺我哋嘅 ID 嗰度啊？你係咪啲照顧者？係，係你今次嚟咗，你想我有一個叫做參與嘅一個證明俾你嘅話你嚟咗我呢個講座由幾點至幾點，我可以俾你。哦，好啊，係咪你好啊，好啊，需要個？咁我係啊，寫低你個名啦。哦 OK，，OK，我俾呢嗯俾個證明俾你啊。，OK，即係唔會話放喺我個 ID 嗰度啦，係嘛？你單單我係俾人唔會嘅，我啊？我我我哋冇呢個聯繫去放你嘅 ID 度啊，我只係可以俾一個證明你話今日係11月5號幾點至幾點你參加咗我哋呢個講座，咁係一個OK，OK，Thank you，證明。嗯，你喺 email 嗰度還是 email 我會 email 俾你嘅。？OK，OK，Thank you。OK，咁仲有冇其他問題咧？ Jojo，咁我想問下幾時攞得到你頭先話俾我哋聽嗰個聯繫電話，for 嗰個 CalAble 啊？我應該喺1日至2，如果2日之內咧，我會將如果你要聯絡我嘅機構嘅電話咧，我可以而家俾你嘅都得。但係如果你話想要多啲資料咧，我 email 翻俾你咧，我可能要1至2日咧，我會將啲資料更多嘅資料去同大家分享，每個人都會收到嘅。譬如呢份演講詞嘅嗰啲成份嘢，我會用 PDF 俾翻你哋啦。如果你要我嘅機構嗰個電話地址，我又可以喺個 email 俾你。咁可以打電話嚟咧，我哋有廣東話嘅人會覆翻電話俾你留言啦，或者有人會有時
有講廣東話，有時講英文嘅人去聽電話嘅。咁你哋如果話啊，我要講廣東話嘅，你留言咧，有人會打翻電話俾你。咁所以但係啲時間可能會等一等啦，一個禮拜或者2個禮拜之內會覆翻電話俾你。OK，好，唔該。仲有頭先我都 miss 咗話呢個 Calable 係點樣用法啊？個 Calable 係幫你儲錢嘅，即係譬如佢哋啊，我哋攞 SSI 或者 SSDI 咧，你如果你個屋企或者你存款多過幾多錢咧，你係唔可以我明白呢度攞到呢個最多可福利嘅。以存1萬蚊，1萬啊10萬啊，10萬。如果你係 Calable 有咗 Calable 咧，就可以存更多嘅錢喺你個戶口裏邊。睇下先。10萬蚊，你最高可以存10萬蚊。係，但係咧就係要佢真心在或者符合特定條件。點樣叫做特定條件？係咪要有嗰個評估嗰封信先 OK 㗎？個詳情咧，到時又要帶啲咩資料去開呢個嘢，去開呢個戶口啊？我會將呢個申請嘅方法咧，我會提供俾你。我自己都未申請，我都打算要做㗎啦。所以咧，我未經歷過呢個成個申請過程，咁我會將嗰啲資料揾俾你哋，係喺中文方面嘅資料。佢可唔可以係 joint account，仲係一定係 under 佢自己一個人名嘅嗰個 Calable？不過淨係佢個名嘅，唔會淨係佢嘅名，唔會係 joint account。OK，係啊，因為佢係俾身心障礙佢自己嘅人咧，你唔可以有2個人名喺度。係啊，但係我考慮嘅就係話，如果 only 佢一個人嘅名，即係如果 in case 佢有啲咩事，即係變咗 family member 就冇辦法喐到嗰啲錢咯。咁我要查一查呢方面嘅資料。你啲問題好好。OK， 好啊，好多謝你嘅Jojo，唔該你，即係我對呢個問題我都好有興趣啊，係咪？同埋頭先個有個家庭都講到，有個家庭始終講到就，點樣去揾個律師去建立嗰個信託？信託係咪啊？OK，係好啊，好多謝你嘅Jojo嚇，如果有有 update 呢啲嘢咁啊，下次可以又再開會咯。好啊，咁多謝大家。OK，多謝。如果你有任何問題咧，可以電郵。當我聽日電郵啲嘢俾你嗰時，你有任何其他問題話嗰日唔記得咗，或者而家諗唔到有啲問題，遲啲諗到你可以電郵俾我哋都可以嘅。OK，thank you。好咧，你哋啲小朋友大概幾多歲度啊？想了解下。20歲啦，所以係啊，20歲啱啱正值。哇！我哋都考慮緊即係諗住係做一個 trust，因為都係差唔多係時候要做一個 trust 咁樣。但係你做一般嘅 trust 又因為唔止一個仔女，做一般嘅 trust 又驚 protect 唔到佢，所以變咗OK， 好。OK， 好啦，咁如果冇問題，我哋就今日早啲完啦，好冇 ？OK， 好，唔該晒，多謝Jojo，唔該，拜拜。拜拜。